係想趁住畢業禮多謝啲老師啦。首我會多謝你之前 1A 嘅班主任就係 Miss You， 即係 Miss You 係好似我哋媽咪咁樣，即係無論即係冇咗我哋班主任，會好照顧我哋，即係有咩事都會問我哋啦，了解我哋啲生活啦，好似親人咁樣對我哋啦。呢個係送俾你嘅，係多謝你由中一開始教到去中六，希望有機會再可以教我咯。呢份禮物係我自己親自買嘅，又係。係啊，要即刻拆價。係多拉美嘅襪啊！使唔使試下着啊？使唔使試下着啊？遮一擦。誒，仲有一位同學，仲有一位。呢啲同學咧好好㗎，佢哋咧喺星期日嘅夜晚10點鐘咧打嚟問我收工未啊，問我放咗工未，佢哋真係好貼心啊！因為 Miss Lee 喺學校入邊日日都咁夜先走，喺度好努力咁樣工作緊。我見到佢係有少少辛苦嘅，所以希望之後繼續多辛苦。希望大家唔好堆啲嘢俾佢做啦。我有好多嘢想同方老師講。方老師係一個好盡責嘅老師，份人就好唔分離，但係個師弟會即係用啲 lunch 時間同埋小息時間去同我哋去溫書補習。我啲中文成績先有突飛猛進。我有個嘢係想送俾方老師嘅，就係我日本買嘅書籤嚟嘅。方老師其實好 funny 㗎，我冇話佢，我話佢私底下都好 funny 㗎。許 Sir 係我哋人生中好重要嘅一位導師啦。我覺得冇佢就冇我哋4條友今日企喺度㗎啦。真係。如果冇佢，Econ 全部攞腰㗎啦。我哋一份禮物係呢本嘢，係我哋一齊製造嘅一本嘢。哇！請阿許 Sir 翻去睇啦，唔准流眼尿啊！我份人唔會喊，不過有陣時咧，你冇眼濕濕啊！太大霧啊！呢度可能係啊，有陣時係結得滯。不過我都好感恩，即係喺畢業呢3年係可以做到佢哋班主任啦，咁啊湊到佢哋畢業啦，咁都係啦。咁其實我有啲咩喺嗰日即係都同大家講咗，我都係我嘅即係做老師都好簡單嘅，就係我希望即係第時你大個，大家都即係開心咁生活啦，穩定職業啦，有個美滿家庭啦，咁啊記得我啦，揾我食飯啦，咁其實我就覺得係最即係啦，就係話説咧嗰陣時咧，我哋會計得得3個同學啊，然之後佢都好落力咧，俾到好多 past paper 每一日俾我哋計唔同嘅數啦。嗱，因為話説咧，我每次咧經過佢 office 咧，都見到佢個頸咧成日都頸痛嘅，所以我又買咗個全新嘅頸枕咧，幫佢工作時咧唔好咁辛苦個頸，同埋就係有個面膜咧俾你去貼實啊，因為成日見佢就捱夜捱到2點幾，身體唔係幾好啊嘛，皮膚都唔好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送埋面膜啊，就係。今日人攞筷子，I want a turkey 啊！多謝在場嘅所有老師喺呢6年裏邊，或者最少喺高中啦，其實咧都係用心照顧各位嘅同學，讓大家咧喺個3年或者6年嘅中學生活裏邊咧，學習到點樣與人相處啦，亦都學習到點去堅毅去面對逆境或者面對你嘅將來啦。